大家好，布丁今日帶你哋嚟到大圍。大圍你淨係識得柏傲莊，其實佢仲有另一個屋苑叫做柏悅。帶你哋睇下呢一個222尺，適合1至2個人住嘅單位啦。呢邊係個廚房，呢邊有個微波爐，雪櫃喺呢度，洗衣機可以放喺呢邊，已經一應俱全晒㗎啦。咁呢個就唔係微波爐嘅，因為係開放式廚房，就係一個電磁爐，但都會有2格嘅，可以煮嘢食嘅。帶你哋睇埋間房啦。嚟到間房啦，間房四四方方，樓底仲要都幾高嘅。布丁最中意咧就係佢呢度夠開揚，個窗都幾大嘅，望出個景都唔算好差，又冇咩大遮擋嘅。而家布丁咧就係7點幾，我諗如果日頭或者晏晝呢度會更加開揚，更加光猛。帶你哋睇埋個廁所啦，廁所會喺房門嘅後邊。布丁最中意嘅就係都係雲石紋，去到邊布丁都係最欣賞嘅廁所係有雲石紋，同埋乾濕分離。其實200幾尺嚟講咧，呢個廁所真係一啲都唔算細，同埋算係幾實用嘅。重點係佢竟然會有一個名廁啊！如果以大圍都算係站頂行過嚟5分鐘嚟講咧，其實呢度咧400幾萬，其實好適合所有投資者攞嚟做投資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其實呢度放租最少都放到16000至15000蚊嘅。所以呢度用嚟收租回報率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如果你想揾我唔中意二手，我想揾全新嘅，布丁都會仲有介紹俾你嘅。如果你想揾更加多用嚟投資收租嘅話，快啲話俾我聽啦！